Hello，大家好，觀眾大家好，我係 Wing 聰哥嘅，不過有啲人冇睇就介紹多一次啦，係啦。咁就一華火車站咧，呢度咧就係行中山，呢度都有個行中山，呢度有男女，呢條線4號線嘅月台啦。咁就係一華火車站啦。咁就知識為主啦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介紹第一個，我哋啱啱個熱狗嘅一個車站，下一個車站係土林南站。我哋到車到咗啦，咁土林南站啦，咁就係一個月台嘅啫。咁點解而且頭先係經過呢一條橋嘅，咁呢條咁點解有雙重，跟住就變咗一個號路軌啦。咁呢邊係5號線，呢邊係4號線嘅，係啦。咁就由於有啲嘢嘅問題，所以我哋冇辦法要兩軌行車啦。咁每個月台都係單軌嘅啫，係啦。土林南站係啦，咁就橙黃色為主，呢度咧兩邊就各有個月台啦，呢邊咧就有校務中心嘅，咁俾你睇個外觀啦，外觀好犀利嘅，咁就從來喺一華呢度裏面咧見過一個最靚嘅外觀嘅，俾大家睇啦，幾靚，好似個金字塔咁啦，不過咧唔係，金字塔係好尖嘅，好似一個三角形，呢個啊似一個梯形啦，係啦。好似土林南站咧就係以呢個金字塔為參考嘅，係啊。咁我哋到下一個車站啦，下一個車站就係呢一個嘅呢個嘅蘇龍峽谷，咁係有一個。咁就蘇龍峽谷啦，紫色為主。咁然呢度咧就落到去下面咧就係可以去另一個月台嘅。咁呢個先講先係邊嘅咧嚇，就係去嗰個10號線月台啦。咁就係將來會有㗎啦，只係10號線係未整好嘅。我哋而家仲有要介紹多5集咧，我哋先可以介紹10號線嘅。咁10號線咧，到時等你哋會俾大家睇。好，咁某一個車站係一模一樣，就係呢一個外圍牆，就係呢一度。佢哋咧可以互相通過，然後呢度咧就係出口喎，係啦，咁樣咯。咁佢係同成功公園車站唔係一樣嘅，係啦。但係咧佢係得一層。咁呢度咧就有個火啦，即係有火，即係有峽谷啦，係啦。咁有時咧有啲燒燶咗，有啲係啦，都冇計嘅。啲火都好猛烈嘅，好犀利㗎。好，咁就我哋到下一個。以為車，做下個車站就係聖誕禮物工場站啦。呢個車站咧都係410公分靚嘅，不過喺4號線裏邊嚟講咧，最靚係中山站啦，佢係靚過地面嘅可能。咁就有咩靚法咧？就係呢度咧，佢係一個好似一隻十字架咁樣嘅，內圍咧就係白色啦。咁而咧玻璃都好靚，而呢度咧就係洗手間出口，好靚嘅。不過咧你哋啲玩家就唔知有冇人可以整到咁啦。好，下一個車站渠成灣站。渠成灣站，咁就呢隻顏色係我都唔知咩色啦，係啦。咁做成呢一線咧係唔會有嘅，咁呢度就出口啦。咁呢個車站咧就好似中山運動場站咁嘅，好似嘅。
不過佢冇講到站啦，就字多咗啦。呢度有男女士啦，佢嘅做法係好似嘅，咁我唔係參考，因為我諗唔到其他方法。好啦，下一個車站勁犀利嘅青沙市中心站，係好犀利嘅呢個車站。咁就用嗰呢個呢，青沙市中心嘅車站係有少少深綠色同埋一啲黃色為主嘅。咁呢度呢就好靚啦，又有好多燈啦，而且喺呢個車站嘅燈上面呢，整咗一個藝術，好靚嘅藝術啦，係啦。咁係啦，好犀利㗎。咁跟住啦，喺度呢度係出口。咁跟住呢度仲有一個月台，就係去12號線月台嘅。呢個都係一華鐵路一個最新嘅一條線嚟嘅。不過仲要隔多要介紹多7條線先可以先會起嘅啫。咁有排啦，係啦。咁就呢條線嘅係啦。呢個月台呢，佢呢個月台呢就好似嗰個原地站咁嘅，即係譬如呢度整咗一格，之後隔離呢係玻璃，但係佢唔係嘅，佢係淺深綠咁樣去，好似個西瓜咁嘅佢嗰個車站，跟住上面又有玻璃啦，係啦，咁俾你睇下啦，咁佢哋唔係用呢個12號線呢個月台呢，佢唔係用燈去做嘅，佢用呢啲幾靚嘅一啲燈啦，去吊住喺度絲帶嘅，仲有一啲白色嘅玻璃啦，外觀係非常之靚。佢呢啲呢，我哋用呢啲嘢呢，就係用咗啲好似黃瓜去整嘅，黃瓜係。咁我用黃瓜去做嘅啦，係啦，黃瓜圓嚟嘅，外觀好靚。好，咁今日介紹到呢度啦，咁就記住幫我訂閱同 like 啊！如果中意就點 like 啦，唔中意就撳唔 like 啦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